啊！做咩老母而家？點解啊？點咗點解啊？佢追你雞喎！咁樣追你㗎嘛？係啊！佢追你雞，嗱，追你啊！係啊！知人多啊！冇撚用啊你！你喺度啊我！報警啊！屌你老母！乜鬼啊個頭！快啲啊！屌你老母行乜屌你老母啊而家！嚟啊！你夠咩你？你打我啊！你有型啊嘛？呢度係豐華街近住呢個黃金嗰陣。而家因為11號打咗我啊！而家因為11號，你知唔知打咗我？唔知喎。你睇到喎？你睇到啊？係啊，豐寧街因為11號。有冇手指指啊？你講？阿鬼啊！係鬼啊！救做埋你隻頭！光明街因為11號，光明街因為11號，記者嗰邊，係記者嗰邊對出。喂，睇唔到啦！唔緊要啊，救做埋你，我講緊廢話。喺左你。我一下，我有乜黐收佢啊，傻閪！喂，係啊，唔好意思，係佢而家度，可能聽朝我再俾你電話。打包喎。OK，唔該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好。喐死我！喐死我！過嚟啊！做咩唔走啊？嚟緊啦！咁你做埋你啊，隻頭！打埋啦！你打翻我！佢有型啊嘛要！喂，我冇出聲冇食嘅嘢啤緊住我，乜嘢冇講過？有型啊嘛要！我真係晒！屌你老母臭啊！鬼啊！你做咩老母？鬼啊！嚟啊！老張，聽我，聽我嚟啊！嚟緊你啊！頭嚟緊你，唔緊要啊！做咩老母有型啊？